盤點七嬸接六八第17期嚟啦！歡迎各位七嬸接六八品鑑官，我係你哋嘅粵語牙差希神仔。嗱，話咁快，今年呢個系列咧就嚟到咗第3期啦。嗱，咁距離上一期咧都已經過咗50幾日啦。相信大家喺呢50幾日入面咧都食過唔少山珍海味啦。咁又係時候嚟食粉絲啦！冇錯，我哋大家一齊食粉絲，睇下今期各位投稿大佬咧又投餵咗啲乜嘢俾我哋食啊！雖然咁多期嘅投稿咧都係大便水平啦，但係咧時不時都會有翻啲好嘢嘅喎，即係食屎食着豆啊！真正嘅，甚至有時咧喺大便入邊可以食到魚翅嘅喎。呢個令我諗翻起上一期嗰個今年最佳嗰首啊！不可再從頭目光枯萎。好啦，唔講咁多有用嘅嘢啦，我哋即刻開始。有什麼不開心的，就抬頭看看宇宙吧。我們你們上太空，逃離人間的黑洞。啊？逃離人間的黑洞。咦？哇！咩事啊你？上太空，逃離人間的黑洞。喂，佢好字正腔圓喎。喂，你跟邊個學㗎？說話抬頭望下這星花咁夢，陪你在放藝太空，迎面調風吹秋冬。抄動啊！你又抄動，睇嚟佢唔係專登㗎，佢係真係唔識粵語。嗱，我可以保證喺網絡上面100%冇粵語博主夠膽咁樣唱嘅，即係嗰啲唔小心先夠膽咁唱嘅啫。呢個時候我有啲對唔住之前嗰啲唔支持我觀點嗰啲觀眾大佬啊！即係目前嚟講咧，抵制塑料粵語歌嘅咧有2批人。第一批咧係只要你協音就得啦，有冇口音嘅話呢啲唔緊要。另外一批咧就係又要協音又要完全冇口音嘅嗰種。咁之前咧我話我係屬於第一種啦。咁而家呢種情況嚟睇，你嘅粵語真係要發音係要100% 準嘅先得，即係就好似呢首歌咁樣，明明佢已經係協音噶啦，但係偏偏你嘅粵語又發音唔準，偏偏咁啱你又俾你搞咗一個逃離人間的洞出嚟，你都算犀利噶。下一首我不會再想你了，哇咁多人嘅。哦，好聽喎。當我冇講過啱啱。哇！呢句協音，跟住又唔得。佢好鬼似嗰首咩啊？春嬌與志明嘅唔協音版本啊！嗱，咁佢呢句分開最後抱擁，逐漸變失控。即係咧，佢可以唱成分開最後抱擁，漸變似失控。嗱，個控字我改得稍微有少少唔協音，咁咧我係因為喺你呢一句嘅基礎上面改嘅，即係起碼唔會同你嘅原意差太多先。咁亦即係話咧，其實你係可以唱成協音嘅，而且係你唱得協音嘅同時咧，仲要係貼合呢隻 beat 嘅喎。嗱，又或者個音再改多次，你原版係逐漸變失控，咁咧就改成漸變似失控。係咯，又翻你嗰個 key 啦。嗱，又或者你想保留原句嘅呢個旋律都唔係唔得嘅，咁就要花少少時間去改詞。咁只不過咧，我係用最快嘅時間將佢改成協音咧，就唯有改佢嘅旋律㗎啦。曾多麼的執着於你，留住你，纏住你，猶如同困於水的空氣。時間可否快些終止？旁人看我瘋癲。
係咯，就咁簡單咁改個旋律就得啦，又唔使你唱到咁拗口啦，係咪先？雖然你可能自己唔覺啊。嗱，咁仲有一點咧，佢個副歌係都幾多英文下嘅。咁呢個英文咧就唔知佢係專登嘅定係唔小心咧？因為英文歌咧同普通話歌一樣係唔需要諧音㗎。嗱，咁佢加咗英文入去咧，咁佢要花時間將一首歌寫嘅諧音咧就大大咁減少咗啦。如果佢係專登嘅話咧，咁佢就聰明啊，亦都可以咁樣理解。你平時聽啲粵語歌，如果入邊咧有加啲英文入去咧，有冇一種可能佢就係攞嚟避諧音嘅咧？因為咧佢就已經實在係諗唔到嗰句應該點寫啦，所以咧就直接攞英文代替咪得啦，係咪先？比如咧，我寫一首歌，情像雨點，得啊，諗咩點樣諧音嘅詞好咧？唉，諗唔到啦，就咁啦。情像雨點 ，make me feel sad。唉，完美啊！唉，諗唔到啊，改英文啦。唉，就咁樣啦。情像雨點 ，make me feel sad。I don't know why。這麼大雨，就咁啦。寫成英文咧就慳皮好多啦，係咪先？所以咧，希神仔喺度咧唔覺意教識咗大家，一首歌如果太難諧音嘅話咧，你試下加啲英文落去，你隨便你點教都得噶。英文又冇人鬧你嘅，係粵語歌有人鬧你啫嘛，普通話都冇人鬧你噶。係一首歌，高睿 Beans 嘅你別再問。唔使你追問，做為你轉身，係我太過天真，先至會傷心。喂，等陣先。呢首咪即係嗰首，不需要挽留，不需要挽留，這世界繽紛，要學會轉身，不再問。路也相相向，戲是像記高分，遇到時唔認真，教訓係諧音嘅。只係當時太過，對此我犯下大錯，留我一人。喂，又係春嬌與志明啊！到底春嬌與志明養活咗幾多嘅歌手呢？只係當時太過，對此我犯下大錯，留我一人迷惑，電話唔夠膽播，思想唔夠成熟，做成而家嘅後果，想做你嘅寄託，但你身邊唔係我，你話唔喺你身邊嗰陣，逢晚變得更加掛住，你教我點愛人，學識進步，但而家前人種樹，就俾後人去乘涼，歷經風相愛嘅人。我身旁，當初係我太過放縱你，先要去放手，唔知後果就放你，坦率回歸自由，看着花瓣跌落，我知唔可能重遊，關係變成朋友就睇唔到你嘅回眸。啊，你就係嗰一段唔押韻嘅喎，嗰段係咪唔係你寫嘅？即係你嗰陣突然間有啲唔係好得閒，揾人幫手頂一頂先。路也相相向，戲是像記高分，遇到時唔認真，可否換你誠懇？如果當時唔認真，可否換你誠懇？啊？即係咩意思啊？哇！我 CPU 喺度有啲壞壞地，唔係應該當時候如果我認真啲嘅話，可否換翻你嘅誠懇咁嘅咩？即係你嘅意思係話，如果當時候我唔會咁老實嘅話咧，你會唔會反而更誠實啲啊？即係如果當初我花心啲嘅話，可能你就會更加之愛我啊！哦，咁樣可能會咁可能得嘅。只係當時太過。喂，唔係你後邊嗰段歌詞，我一日迷惑，電話唔夠膽播。喂，大佬，你將你段 verse 又唱多次啊？你懶唔懶啲啊？你知唔知寫一首 rap 有幾簡單？超級簡單嘅事，你寫都唔寫，你仲要唱多次 rap？ 邊有人寫 rap 係會重新唱多次自己嘅 verse 㗎？我知啦，你別再問 ，OK， 唔好再問，佢已經答咗我哋啦。乜嘢叫做如果當時唔認真，可否換你誠懇？你別再問，點解又唱多次你嘅 verse？ 你別再問，點解你成首歌一共唱咗3次 verse， 全部都係一模一樣嘅？你別再問 ，OK， 唔問，下一首。啊，日文歌嚟嘅，成龍很酷，莫非係致敬成龍嘅？似啊，聽落似啊。嚇，咩嚟㗎？咩嚟㗎？啊，把聲係有少少似成龍啊！佢唔係揾嗰個扮成龍好似嗰個日本人唱嘅係嘛？啊，佢把聲真係好鬼似成龍喎！明明白白我的心。
喂，等陣先，佢啲歌詞係咩嚟㗎嚇？睇落好似有文有路咁喎，但係睇睇下又好似唔係好對路。有地顛蛋空係咩嚟㗎？哇，大佬佢呢個係翻譯嚟嘅喎，佢唔係音譯喎，翻譯啲咁嘅嘢出嚟嘅。不懂粵語嘅表示聽起來，這就是首粵語歌。我頭先就係話聽落去似層層咁嘅喎，好似係喎。你唔好話你唔識粵語，我識粵語，我聽落都似層層咁喎，即係日式粵語。所以佢呢首歌係抽象嘅啫係嘛？即係佢諗到乜嘢就唱乜嘢。即係比如我諗到什麼色，詞嘅啲不詞嘅人哋冇實能見屋，分定咯嚇。嘿，聽落好似係啊嘛。喂，大佬，你哋聽多次呢個有地顛蛋空同埋呢個渣渣之低好過填補站，發音好標準，100%標準，哇！係咪先？係咪先？我突然間發現咗一樣好恐怖嘅嘢，佢粵語發音係好標準，但係咧佢唔知唱嗰啲乜出嚟，但係你聽落嚟又好似粵語歌嘅喎，佢唔係一首塑料粵語歌嚟㗎。盲生，你發現咗華點啊？即係呢一首日本人唱出嚟嘅九唔搭八唔知乜鬼嘢嘅粵語歌咧，佢係正過中國人唱出嚟嘅塑料粵語歌㗎。咩世道嚟㗎而家？牛脷炸上空，哇！大佬佢雖然九唔搭八，但係有啲佢都睇落又好似咁樣一回事喎咩？牛脷炸上空，咩夠晒天真壓制最邂逅，即係咧。話一個人佢夠晒天真啊，酒飲，飲醉咗之後咧可以同人哋邂逅。喂，大佬佢通喎，呢段係5年塑料粵語歌盤點啊！第一次見呢種情況，幾時寫㗎呢首歌啊？2012年寫啊！哇，10幾年前就有啲咁嘅嘢㗎喎。道士係像我道，點我唔到？醉漢自由威風，牛當風，道士都像我道啊，點我唔好？有底都好紅。哇！邪修粵語歌啊！即係無論你係邊個國家嘅人，你學識咗呢首歌咧，喺你嗰啲其他朋友面前表演唱呢首歌咧，佢就覺得你好勁噶啦，因為聽落真係似粵語歌。好啦，今期嘅盤點塑料粵語歌第17期就講到呢度啦。未睇過前面16期嘅觀眾大佬咧，可以去睇睇先噶。今期咧算有一個大收穫啊！唔好話我做咗5年盤點塑料粵語歌啦，我咁大個人啊，20幾歲人，第一次見咁樣嘅情況啊。至於其他咧都有收穫嘅。春嬌與志明咧，原來養活咗咁多嘅歌手啊！話唔定咧，我哋睇到嘅只係冰山一角，即係可能呢種類型嘅歌比我哋想象中更加多啊！嗱，有冇朋友聽過類似嘅歌啊？可以再發出嚟俾大家鑑賞下，即係唔係話一段女聲一段男聲咁樣就話似春嬌與志明，而係話佢成個旋律嘅走向啊，重新出發嘛嚇，再計劃未來咁樣。好啦，中意今期嘅話記得點讚、關注同埋轉發啦！我係希神仔，粵味調料，粵味生活更多料。哇！哇！海底撈魚係咪海底撈魚啊？海底撈魚，白師傅啊！不過其實三番咧，大家唔好以為三番好勁，其實三